應該俾佢100分添，服務一流，全隨多。一落到去咧就係商場啦，我就中意人多啲，又唔中意周圍好似啲樹木困住自己。我俾8個字，服務一流，隨傳隨到。佢哋價錢真係平好多，但係咧，我覺得佢哋周圍咧都係樹木。如果我喺嗰度成日對住周圍都樹木嘅話咧，冇一啲生氣，因為我中意落到可以自由出入，一出街要搭的士，咁我又唔識地方，我點翻嚟啊？有改善，其實都幾好㗎，即係起碼我減痛先，我減痛咗，痛到都忍到嘅話，我就已經好開心啦，梗係開心咗啦！有時悶得上嚟，叫佢哋嚟，又可以陪伴。試過又有問到得犀利啦，哇！哎呀，Suki 真係好啊！佢又即刻又呼護士啊，同埋佢哋員工上嚟安慰啊，真係好感動。好瞓添，仲比香港瞓多咗時間。一搭落張床，瞓咗啦，開心啦！我最特別就係鋼琴，都有人指點啊，咁最得我都可以練到啲手指同埋其實彈琴原來我而家先至知道可以防止腦退化嘅，唔使佢梗係 Suki 啦，因為佢成日都即係同我出同我入啊，好似做咗個保鏢咁啊，幾香港冇啊，咁但係喺呢度咧就全隨當，好開心。我又唔知佢係老闆啦，我講咗頭先嗰8個字之後，我就有少少瑕疵就，因為我頸有頸椎病啊，我枕頭瞓得唔好。點知佢第日即刻買個枕頭俾我話，係啊，真係非常之感恩感動，即係呢度啲人真係個個都好好，真係好有愛心。我睇到佢哋對其他嗰啲長者真係好好，呢種係佢哋嘅愛心付出嚟。因為我年初1嚟到嘛，佢都有嚟過，覺得好好。佢都有考慮咧，俾我朋友嘅老公嚟呢度住，有叫乜都參加，星期1至星期6，全部啲下物都啲節目都免費，喺香港唔得嘅，要俾錢㗎。咁呢度有唱歌啦、手工啦、運動啦，哎呀，數之不盡，有畫畫啦，好多好多。我就講以香港嘅最靚即係麥山住嗰度，呢度咧有活動。雖然佢嗰度係大啊，或者好啲食啲，但係個房間都唔夠我住嗰度咁闊。咁佢嗰度好似封閉式啊，即係冇得出外。咁成日韞咗嘅話喺度好似坐監。我奶奶住老人院，就好似你哋啲圖片上，真係咁窄咁細。你啲圖片影得乾淨啦，佢嗰度真係好污糟㗎。我喺度話，唉，真係慘。咁你呢度好多，靚好多，舒服好多，同埋你哋嘅人情世故係好好，係一種4個字，敬業樂業。點解我唔選擇嗰啲3000、5000咧？佢哋都 OK 啊，房間細，但係我諗話咁樣屈住喺度好辛苦，咁我不如去享受下。我仲有幾多年啫？點解唔去享受先咧？咁你話啲錢又唔帶得落去嘅，咁我享受一種人生樂下。